好，咁去到我哋嘅第17條，咁第17條咧，佢嗰個運算要啲時間喎，懶得讀 cal， 咁所以就直接寫咗喺隔離噶啦。咁第一件事咧，我哋要佢係一個光山啦，咁所以我哋係要用呢一條式啦。咁我哋就理解到我哋呢一條公式咧，佢嗰個運用係咩 ？D 係乜嘢咧？首先我哋要知道 D 嘅單位係 m 啊。咁跟住啦，佢係嗰個光山嘅。即係佢光山有好多條啦，咁就係咁啦。可能1mm有600條啊嘛，咁佢就講緊佢嗰啲一條嘅距離係幾多，咁就 D 啦。咁跟住啦，我哋嗰個 theta 係啲咩咧 ？theta 其實好簡單啦，就係我哋嗰個光線同埋嗰個譜線嘅一個角度嘅一個夾角之間嘅一個夾角。咁跟住啦，我哋 n 係咩咧 ？n 就講緊佢係第幾級啦。咁呢度我哋會知道佢係第2級啦。咁所以我哋呢度代翻個2入去就得㗎。咁跟住最後係我哋嘅波長。咁啊，重點就係呢度得係 m 啦。咁所以咧，我哋喺 nm 啊嘛。咁光通常都係啦。我哋俾翻個乘以10嘅負9次方俾佢。咁跟住啦，我哋呢一條題目咧要計啲咩咧？兩個譜線喺第2級之間嘅夾角啊！咁呢度好易睇到啦，我哋呢度第1級啊，咁啊第2級啊呢度就係，咁佢之間嗰個夾角咧，其實真係講緊我哋要揾佢呢一隻角係幾多。咁所以啦，我哋其實係要將呢兩個 theta 都揾晒出嚟嘅，咁啊用翻兩個唔同嘅數值，兩種唔同嘅光咁樣。咁所以啦，我哋呢度啦好簡單啦。咁第一件事啦，我哋因為每1mm咧有600條線，咁所以1/600。咁跟住咧 mm 轉翻 m 啦，乘翻10嘅負3次方。咁跟 sin theta 唔使理佢啦。咁跟住啦，我哋咧再去揾第二級啊嘛2啦，跟住啦我哋係寫翻個波長上去咯。篤 cal 咧，你會計到佢係等於44.98左右。咁呢一度啦，即係呢一隻角啦，我哋係等於44.98度啊。咁啦，去到我哋嘅第2種光啦，咁其實都係嗰個波長改變咗，其他一模一樣。咁啊會計到呢個45.033度。咁所以呢一度佢個角度咧係等於啦45.033度。咁所以啦，我哋呢一個問號咧，其實係將呢一隻角咧減翻去呢一隻角。咁所以就係45.033度，咁啊減翻去44度咁樣。咁啊應該等於啦 A 嘅咁樣。